總價90零萬就可以攞低胡鬚哥身後呢套中山沙鄉雅基諾諾丁山嘅全新裝修嘅一個3房2衛啦，而且咧佢係一個正南朝向嘅，咁其實可以現場睇得到佢呢個風咧係非常之大嘅。不過咧，近佢呢套咧樓層咧就唔算特別高，係電梯6樓，頂層咧就係32層啦。咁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少少嘅別墅景觀啦。咁全新嘅一個現代簡約風，搭配5柱燈嘅一個設計啦，睇起身現場咧其實係非常之舒適啦。咁佢呢個房咧就啱先裝好嘅，呢啲垃圾咧就準備清走噶啦。咁門口嘅呢個位置咧，咁你又可以擺多一個鞋櫃，即係可以做到2個鞋櫃啦。咁入到嚟咧，咁如果你唔中意呢個門咧，你可以後期自己換翻呢個門。佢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子母門啦。咁呢度咧，首先入到嚟咧，咁佢呢度咧就一個玄關，佢本身上面咧就拉平咗啦。咁入到嚟咧，咁佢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鞋櫃。鞋櫃嘅位，咁佢呢邊咧仲比較貼身，安排咗一個換鞋燈啊。咁你一入到嚟咧，就可以坐喺呢邊換翻鞋，換翻鞋咧就可以入到室內啦。咁似呢個鞋櫃啊，一個比較大嘅鞋櫃，有一個餐邊櫃咧就完全贈送嘅。咁呢度咧佢本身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咁呢度咧仲有一啲比如講你掛包包啊，比如講掛嗰啲衣服嘅位置啦。咁開關係喺呢個位置。咁一入到嚟咧，咁佢呢個位置咧，首先咧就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落地窗啦。呢個窗，哇塞，呢個窗都好大嘅。咁後期咧呢邊咧係做翻一個熱水器啊，然之後仲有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啦。咁呢度咧就嚟到咗餐廳嘅位置啦。餐廳咧佢就擺咗一個6人位嘅餐台，不過咧佢目前咧就只擺咗4張凳。咁旁邊咧就仲有一個呢個餐邊櫃啦。咁餐邊櫃嘅呢個收納空間咧，其實可以睇到都係比較大嘅。呢個收納空間係比較大嘅呢度。咁廚房咧，講真，佢115方呢個廚房咧就唔算特別大。咁佢咧就做咗一個雙開門嘅一個設計啦。後期到時候呢邊咧係放翻一個冰箱，咁佢上面咧係拉翻咗一個平面啦。咁做咗一個櫃台，佢呢啲櫃台嘅高度咧會比正常嘅高翻少少，大概有去到85 cm 啦。通常佢好多咧做嘅係80 cm。80 cm 咧就可能矮翻少少，85 cm 咧提起身咧就基本上啱啱好嘅。呢度係露頭，呢度咧係冰箱嘅一個位置啦。咁大廳咧仲擺咗一幅掛畫，點綴一下，搭配翻美白色嘅一個沙發啦。咁睇起身咧其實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呢度咧呢個電視背景牆咧就做咗一個弧形嘅，即係有翻少上下嘅弧度咯。咁呢度咧就係淺色嘅沙發搭配淺色嘅地氈啦。咁呢度咧係一個虎頭木嘅一個茶几，茶几款式咧就睇翻個人咧。如果你唔中意，你後期你可以換翻一個大少少嘅茶几。咁呢度咧就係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啦，望到呢個萬象郡2期啦，呢度2期，呢度3期，呢度咧就係別墅景觀。晚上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熱鬧嘅，即係晚上佢會有夜市喺呢邊擺攤，基本上咧都係啲小食啦，非常即係夜宵夜一條街啦喺呢度。咁呢度咧，咁佢就做咗一個懸浮頂，咁呢度咧係射燈，睇起身咧，這個氛圍感看起來呢就比較舒服。咁然之後咧，仲拉平咗一個懸浮頂，即係睇起身咧效果咧就比較驚喜啦。呢個設計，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電視背景牆，仲有電視櫃，即係目前現場睇到所有家私咧都通通送埋俾你嘅，業主話都唔拎走噶啦。咁似佢電視櫃呢個位置咧都好貼心，做咗呢種設計。即係後期你要擺嗰啲插座啊，或者錄遊戲嗰啲咧，你全部可以隱藏喺入邊，即係比較方便啦。呢啲設計，咁依家咧就嚟到咗佢呢個過道嘅一個位置啦。過道咧，咁佢又係做咗一個懸浮吊頂，咁佢呢度有射燈，咁睇起身咧呢個過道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啦。咁包括插座呢啲咧，佢都係用嘅牌子貨，係公牛嘅插座。咁呢邊咧，首先咧入到嚟咧就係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就係一個飄窗啦。呢間房咧就做埋咗窗簾呢個燈。咁呢間房咧，其實望翻出去嘅景觀咧，就望到小區
即係望到出邊少少啦，包括開翻少少窗透一透氣啦。咁呢度咧，呢間房間咧都即係你可以擺1.8米嘅床，其實又得，擺1.5米嘅又得。只不過咧，你話擺咗大間嘅床咧，咁佢嘅空間咧就肯定係細翻少少噶啦。咁木門咧就配翻咗呢啲中式啦。咁呢度咧就係洗手間，洗手間咧目前咧仲差個洗手盆啦，可能準備安裝。咁呢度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啦。咁佢呢邊望翻出去咧就望到小區園內啦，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咁睇起身咧都 OK 嘅。咁呢間房咧，即係你可以做翻間書房又得，擺翻床瞓覺又得。不過呢間房嘅空間咧就唔算話特別大，不過咧佢就好在有一個飄窗係非常之大嘅一個轉角位嘅大飄窗啦。咁呢度咧都可以望到少少景觀嘅，基本上主要景觀咧就係望到小區園內啦。咁睇完呢間房之後咧，就帶大家睇下最想睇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空間比較大，有接近20方度啦。咁呢度咧首先一入到嚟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衛生間啦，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包括佢衛生間嘅一個採光係非常之光猛嘅。大部分啲衛生間採光可能差少少咧，不過咧呢個都 OK 嘅。咁呢啲衛生間摸起身呢啲質感咧係非常之唔錯嘅。然之後仲有呢啲地磚啦，主人房嘅飄窗咧都係正南方向，擺咗1.8米嘅床咧，仲有一排好闊嘅呢個空間啦。咁呢度咧就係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啦，俾大家睇一睇。望翻出去嘅景觀非常之舒服，咁光猛咧係光猛嘅。正南向咧下晝咧西曬咧就唔會話特別勁啦，不過採光同時咧都唔差啦。咁呢套房咧目前咧就係帶大家睇晒咗啦。諾丁山115方嘅一個戶型啦。咁呢個戶型咧佢目前紅本面積咧就115方。依家開價咧就99萬，價錢睇啱咗，業主話好商量嘅，好商量。咁如果你睇到呢度覺得胡叔哥影得唔錯嘅，記得點讚加關注啊！咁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套房嘅優缺點啦。咁首先咧，佢嘅優點咧就係裝修係全新裝修，未有入住過嘅。咁目前現場睇到嘅所有家私家電啦，咁全部都係送俾你嘅。咁戶型朝向各方面都 OK 嘅，不過樓層咧就唔算話特別高啦，6樓。有啲朋友咧佢中意低樓層，有啲朋友中意高樓層，就睇翻自己啦。咁佢呢邊咧，即係目前嚟講，佢晚上係望到呢個夜市嘅。咁目前嚟講咧，即係晚上咧就可能會有啲聲噶啦，因為你出邊比較熱鬧嘛。不過咧就胡叔哥咧就收到風，就話呢啲夜市咧可能喺前面萬象岸2期嗰邊整好咗咧，到時候就要搬過去。可能佢搬咗過去咧，個聲咧就會細翻少少噶啦。不過咧呢個咧就要睇翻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啦。接受到就買，接受唔到咧就睇翻其他嘅單位啦。咁好啦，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就結束噶啦。咁如果你睇到呢度覺得胡叔哥影得唔錯嘅，記得點讚加關注。你正在中山珠海睇樓嘅有咩問題都可以點擊上面掃碼添加到胡叔哥個人嘅 WeChat。中山珠海睇樓揾胡叔，手做遠環路。我哋下期再見，拜拜。